示範單位啦。嗱，今日要介紹翻呢個樓盤咧，就喺長沙灣嘅巴域街啦。之前有1期，今次有2期嘅，講緊係248伙㗎。主要嚟講係2房同埋3房嘅開則，因為咧想主打呢個換樓客啊。但係如果投資客嘅你哋一定要追捧咧，就係講緊佢全新嘅開則，就係1房連呢個儲物房嘅新則啊。喂，投資發展商發佈會都有講。介紹完3房，梗係要介紹351尺嘅2房。2房嘅飛翼設計有咩好？就係話唔怕咧，隔離嗰間房人嘈到自己嘛。嗱，而家我哋2房嘅開則咧都可以擺到雙人床㗎。而家咧我哋入去呢一個右手邊嘅細房睇睇啦。咁如果當然咧，你哋想擺個大衣櫃嘅話咧，個組合嚟講咧就擺個細細嘅單人床咧就可以控制翻個空間，同埋咧因為佢樓底夠高，可以做翻2層嘅效果。咁我哋睇埋第2間房先。嗱，第2間房咧佢亦都採光度好足夠㗎，佢做翻個 L 型嘅大落地玻璃。呢邊咧你可以擺到大概4尺嘅床啦，咁右邊咧可以